歡迎收睇 Dumbuzz。咁咧，佢今日咧佢就話呢個 Westdoor City 就有 update 啦。咁我啱啱見到呢個 update 就係6月1號今日嘅。咁我哋就睇下啦。咁佢之前都有少少 update 咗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入去睇下嗰啲咩 update 咗啦。咁佢有架好似 Volvo 嘅巴士就佢。你可以用 keyboard 撳 T 就可以拉手掣嘅。咁我再睇下有冇啲乜嘢新嘢啦。好，咁我撳入去睇下先。咁佢呢個通常都要撳2次。咁佢一樣有67架車。咁同埋呢架M6FX 啦，應該係呢個。佢有好似有啲新嘢，好似有啲唔改咗嘅嗰啲嘢。睇下先。係啦，如果冇記錯咧，之前佢就係有個車轆冚嘅，而家就冇咗。應該係咁啊。同埋佢呢個都改咗嘅，好似本身開唔到，其實同埋大部都有少少改變，即係有少少咯。部分啲嘢都係咁樣，好似係冇個車轆冚咯，大致上都係咁。咁我哋轉去睇嗰架。先我講大家咯。咁樣唔知點解呢個 chat 咧，佢成日都會彈啲嘢出嚟嘅，但係又冇人撳入去。好似咧就係，等我揾翻先。好似係大家等一陣啊。好似係邊個咧？我呢個好似呢40幾都係。呢度又係彈嘢出嚟，可能係人 spawn 巴士就會彈呢個嘢出嚟。好似呢個咧，而家多個公里標，呢個係嗰邊，咁 P 就會拉手掣嗰邊，不過佢就冇 custom replace。有啲呢個巴士上去嗶嗶嗶聲嘅，怪我。佢個公里標都唔係好準，最佳應該係10公里，不過而家都5公里。有40就睇下，佢個公里標 show 40，但係佢隔離呢個就死於30幾。而家紅色嗰個都有啲嘢嗶嗶聲，有啲。呢個小巴係咯。加咗可以打指揮燈，跟住就放喺呢度。但係咁出就唔知點解唔得嘅，撞到隔離架巴士，是但。睇下紅色嗰個有冇點樣？紅色嘅應該係呢個45號。咁呢個高度都唔知啊。點解睇埋高
嗰個高先嘅，唔知咩。不過佢呢個咧，你見到我而家滑雪指住呢個怪怪地，好似紅色好似都有呢幾點嘅支燈。好，睇下先。呢個 engine 聲都有啲唔同，對比頭先嗰架。可以嗰個手掣都得嘅。點解睇埋高嗰時？今次呢度兜圈。睇呢個公里表，都係咁樣呢個公里表。邊度咧？哦，係啊，呢個呢個高44，其實都好似一樣。咁 compare 佢就好隔離。個 engine 聲都有啲唔同。有咩唔同嘅？都係後面嗰啲。我近啲睇下有啲咩唔同。有隻色同埋個 engine 聲有啲少少唔同。先仲有一嚿，睇先，停一停架車先。好，咁呢個人做咩事？好，咁咧就今日國家先，佢係喺呢度嘅，因為呢個已經係 V6B。咁我睇下呢個43有啲咩唔同？呢個都係新。有啲咩唔同？有啲新舊嘅唔同。哦，我知啦。咁咧，佢呢兩格就新嘅，因為佢個燈呢度好似個笑樣咁啊。咁咧，呢個係舊嘅，因為你見到佢呢度就係一粒燈嘅啫。哦，咁所以就係呢啲唔同啦，應該。好，咁我睇埋第一格嗰個係咩嚟嘅先？應該都係呢啲有啲呢啲唔同。哦，41呢個就舊嘅，係，是但。
好似有一隻係特別啲靚啲嘅，好似係嗰隻叫咩？即係嗰個 New Territory 嘅，好似收費，唔記得嗰隻版本就好啲，有埋公里表嗰啲，我覺得就嗰隻睇落去靚啲咁咯。原來可以咁，咁咧就今日咧就嚟到呢度，係啦，咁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